個鐘頭都未知唔係啊嘛，咁樣俾人影住，你影我影翻你㗎。點解無線得個攝記啊？你唔好影我，影翻你啊我。等陣先啊！有冇俾資料抄？冇啊。我知係，跟過嚟，呢兩個未抄晒啲資料，得，我會登記埋。你哋消防員幾緊張？但問埋警察嚟啊已經。今日係唔知8月嘅唔知幾多號。63嗰日係你一齊住㗎？哦，頭先係出街嘅。喺出街啊！哦，得係。使唔使咁多人影啊？你影我影翻你㗎，重影我。哎呀，我慘啦！我聽日見報啦，着成咁。佢影我影翻佢。咩啊？係咩？哦，點解啊？嘿，你傻啊你，發夢啊你！咦？去邊啊？呢度點解兜玩嘅？好啦，依家咧，我屋企就冇事，但上一層咧又冧咗，因此咧就有一隊兵咧就嚟釋咗出去，唔係，好有事咁樣，俾我嚟避難。呢個波真係冇完啊！我翻下晝啊，今日一日又打咗成日。嗱，下層呢個咧就係我屋企啦。哦，點解呢今朝咁鬼響啊？琴日，哇！大嗰把遮唔見咗喎。嗱，嗰把遮吹極都唔要，屋頂又跌落嚟喎。呢個就係警察先生，一路好友善咁對待我哋啊。有兩個，變咗3個。喺後邊㗎啦，後邊坐先。哇！我終於上警車啊！我估唔到我估唔到我有咁嘅一日啊！坐低先啦，一陣間會安排你哋。你邊啊？哦。真係啊！咁開心啊你？用車喎，咁開心。哦，你睇咩感覺？無線電視咯。又影我影翻你啊！先得啊！唉，見到。你咪認我先得啊！哇，好大陣仗喎！唔好車，唔好聽人哋搞報紙啊 ！ATV 架車啊，同埋有線。啊，有電視啊！哎呀！點解我着到咁嘅時候發生啲咁嘅嘢？冇隻鞋添喎。上半身冇俾人影，我隻腳會俾人影到㗎嘛？我以為冇講嘅原來。有冇庇護所啊？唔知喎。喺個車諗你做乜？嗰層係石屎嚟㗎。